想你解釋下咩係 panic attack？係焦慮症嘅，從焦慮症有好多種㗎。咁 panic attack 咧就係話咧，你突然間無情情咧個心跳好快。OK 個人驚晒，同埋你會有少少暈啊，唔知自己喺邊度啊。有啲人同我形容就話，好似突然間有心臟病咁啊。有啲有 panic attack 嘅人咧，初頭嘅時候你唔知係 panic attack 咧，係真係誤以為自己心臟病發，即刻走咗去 ER 㗎。即係佢會痛啊個心直情。佢會跳得好快啊，同埋佢呼吸急速啊，佢就同埋好驚啊個人。就以為咧自己有心臟病啊！初期唔知係 panic attack 嗰啲咁啊，咁當去睇完醫生之後咧，驗過晒啦，原來唔係心臟病嘅話咧，咁醫生咧就會同佢講話，咁 most likely 呢個就係個 panic attack 咯，係突如其來嘅，係會維持10至20分鐘到，跟住又會冇事嘅，但係咧就好影響嗰個人。10至20好長㗎咯喎。係啊。咁如果真係覺得自己有 panic attack 啦，可以點做咧？當時嘅話咧就你要即刻最好身邊有個朋友喺度啊，咁啊係因為你有少少 disoriented 嘅，你會係啊，你即刻坐低啦，揾安全嘅地方坐低啦，深呼吸，俾多啲氧氣上個腦度，希望可以快啲盡快降低你腦入邊嗰個 cortisol 啦嚇。深呼吸就係咧有好多種嘅，先用個鼻吸氣啦。因為咧用個口吸嘅話咧，就唔係用個 diaphragm 㗎，你吸得唔夠深啊。你鼻吸嘅話，反而係可以吸得深啲咯。用鼻吸氣，吸3秒 ，hold 3秒，跟住用個口呼3秒，係啦，咁樣深呼吸。當深呼吸嘅話，你係可以減慢心跳，降低血壓。所以當你 panic attack 嘅話咧，第一件事就揾安全嘅地方坐低，唔好企喺度，因為你可能會跌㗎。坐低，跟住開始深呼吸。